我夏鼎全，今日正式宣誓，我願意全面投入今日嘅形象改造行動。我願意全面投入今日嘅形象改造行動。我要進化。OK， 禮成。喂，禮成唔使，禮成我講嘅。仆街俾陳傑奇太平紳士導咗出嚟買嘢，有病。成個 area 呢度咧就最多嘢賣。我就係識 Initial 啦，識佐丹奴。咁我哋依家就睇下啲未見過嘅。我自己都識襯啦。陳傑奇太平紳士你吔屎啦！中意你咁着，佢中意我咁着㗎，但係我就好少咁樣着。你點着都中意㗎啦，如果撚係㗎條撚樣啦，衫對我嚟講，只不過係一件蔽體嘅工具嚟嘅啫。如果係喺香港合法唔使着衫褲咧，我唔着㗎啦。其實頭先個 Sissi 都貴啦，係嘛？Sissi 咩 Sissi？即係嗰個 Sissi 識時啊！停車 Sissi 啊！唔該，停車 Sissi。Sissi 唔該。你做㗎咋其實？係咯，係咩料啊？呢個人係。你冇撚病啊？遲咗少少。